屬鼠嘅朋友咧，今年就比較麻煩嘅一年啦，係嘛？即係師傅好多時咧都會用論盡呢個字啊嘛。當如果我話你論盡或者麻煩嘅話咧，嗰一年就比較難過啲噶啦。咁因為咧大家都好明白啦，屬鼠嘅朋友一定係犯太歲嘅一個年份，因為子午咧一定係相沖噶啦。屬鼠嘅朋友就係子啊嘛，係嘛？今年係午年，咁一定係子午相沖噶。咁如果子午相沖嘅話咧，相對地我哋要注意嘅嘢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容易會有犯太歲啦，頭先講歲破啦，歲破就係你容易會有機會咧俾刀劍所傷啦，俾五金所傷啦，或者咧我哋唔好聽啲咁講會見血啦。咁呢啲都對於我哋嚟講梗係唔開心啦，唔通你話俾架車撞會開心啲咩？咁有咩方法解決咧？就係我哋容易見血嘅話咧，如果你咁啱你個工作上係揸刀揾食啊，或者比較做啲危險嘅工作啊，甚至乎以我哋古代叫利器求財，譬如你話我做髮型師嘅，係咪？我日日拎住把鉸剪；我做廚師嘅，我日日拎住把刀，係咪啊？甚至乎你話我做打鐵嘅，我做五金嘅，係咪啊？咁我都成日都會嘅。譬如甚至乎我做燒焊嘅，咪日日見住個鑽，見住火，係咪啊？呢啲嚟講咧都係嘅。甚至乎好似我成日都講咧，我朋友咧係做中醫嘅咁樣，譬如中醫幫人做針灸嘅，係咪？呢啲都算係一啲破身啊，或者做一啲同醫療有關嘅工作咧，相對地都叫做應咗數，咁相對地會係比較要注意。同埋屬鼠嘅朋友咧，今年有一粒好麻煩嘅星。之前咧我哋講過啦，屬豬嘅朋友有小耗喎，但係屬鼠嘅朋友咧就嚴重啲，佢有大耗。大耗就即係小耗就破小財，大耗就破大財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犯太歲嘅話，嗰一年咧就一定係會有大財噶啦。咁樣即係或者有啲唔好嘅嘢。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啦，師傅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？好簡單嘅啫。如果30歲啦，係咪有啲即係佢如果96年嘅話，咁佢30歲啦，係咪子午相沖咁樣？咁你容易就係咩啊？譬如結婚啦、生仔啦、共嘢一路啦、轉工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工作上嘅大型改變啦，咁都適宜嘅。咁所以如果係呢啲年份嘅話咧，相對地就會好啲啦。咁你話唔係喎，師傅？咁我今年如果係即係唔係30啦，我42喎咁樣，42嘅話咧，相對地咧就會係一啲頭先都講工作上嘅升遷或者係調配。當然唔好彩，有機會係丟官啦，即係或者係可能俾人燉冬菇啊，或者炒魷魚啊。咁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啦，東家唔打就打西家啦。不過有啲人去到40零歲就有中年危機嘅，咁啊驚自己會唔會揾唔到啊？咁又唔會嘅，因為點解呢？佢又好嘅，佢有粒天廚星，有粒吉星照住。天廚星咧就有啲叫做我哋叫餘蔭啊，或者啲福蔭啊，甚至乎有啲人話我哋叫有食祿啊。有食祿即係話始終有啲閒錢到嚟。咁即係話雖然我破大財，但我都有閒錢到，即係話起碼都潤一潤翻個喉嚨先，佢又唔會輸到你咧渣都冇剩嘅咁樣。咁但係就即係話都有翻啲入翻嚟嘅，咁所以相對地咧都算係不幸中之大幸。咁另外咧仲有一粒咧就係我哋講嘅咧係好好嘅，就係即係一啲偏向於好嘅叫做唐符星。唐符星就係話我哋代表係一啲好發展啊、好向上啊。咁所以如果頭先都講咧，點解師傅話唔好彩嗰啲朋友咧先係丟官？正常嚟計咧都應該係向上揚，係咪向上發展，而係不斷咁向上提升嘅機會咧係會相對地大啲嘅。不過始終因為叫做犯太歲啦，咁所以今年適宜都係拜下太歲，解決咗一啲大問題先。又或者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咧，去廟宇多行係咪？感受下咧先發俾你嘅靈氣咧，佢希望你加持下。咁今年過嘅時間咧，就相對地咧係容易啲嘅。不過記住啦，小心啊！睇路過馬路係嘛？即係始終咧唔好成日望住個手機行過咧，都望下啲燈位先，或者咧轉角位啊，睇下會唔會同人哋有啲跌跌碰碰啊、碰碰撞撞嘅嘢。否則咧就好容易咧會有血光之災㗎啦。咁啊自己咧今年咧適宜就係萬事小心嘅，所以屬鼠嘅朋友咧都係多加要注意㗎。